喺我哋幫陸龜做護理修甲嗰陣時，我哋要注意啲咩呢？呢啲電動磨甲器同埋指甲鉗有咩分別呢？好多時咧，有朋友仔都話要點樣收啊？要收幾多先至啱㗎？收到流血點算啊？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anny 啊。呢一隻咧係龜龜，佢係一隻歐洲陸龜。Hello， 如果朋友仔咧都係中意關於爬蟲或者小動物嘅話咧，記得關注我哋啊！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平時修甲幫佢哋做護理嘅時候，我哋有啲咩地方要注意嘅咧？喺我哋同陸龜做護理嗰陣時咧，千祈唔好心急啊，要慢慢嚟啦，逐少咁樣磨啦，咁樣咧就會穩陣好多，安全好多啦。大家平時咧真係失手錯手嘅話咧，咁我哋都要盡快幫佢哋做翻一個急救嘅處理啦。修甲嘅同時，我哋要用到啲咩架撐咧？咁我自己個人咧就會用到呢一啲啦，電動磨甲器啦，仲有呢啲咧就係指甲銼啦。用嘅電動磨甲器同埋指甲鉗有咩分別咧？用電動磨甲器花嘅時間就會相對長一啲啦，但係咧相對嚟講就係安全好多啦。咁但係指甲花嘅時間咧就係會快好多啦，因為你咔一聲剪落去咧就冇咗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喺剪落去嘅同時咧就會好容易發生錯手呢啲咁嘅情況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啲只係個人嘅經驗分享啦，咁就唔代表所有嘅主人嘅。我自己個人咧就覺得，即係用咩架撐去幫陸龜做護理都好啦，都係要以唔傷害到龜為前提去幫佢哋做呢個護理啦。唔好夾硬嚟啦，唔好同佢哋鬥力啦。可能咧就係要花一啲比較長少少嘅時間啦，但係咧相對嚟講咧就會安全好多啦。咁另外呢個指甲銼咧，收短咗指甲之後咧，會幫佢哋銼一下個披口咧，咁佢哋唔怕勾到啲箭啊，唔怕刮到啲箭啊咁樣啦。咁而家咧先俾大家睇一下龜龜佢嘅指甲，而家呢個長度就係咁樣啦。咁好多時咧，有朋友仔都話要點樣收啊？要收幾多先至啱㗎？收到流血點算啊？咁我自己咧就會係偏向慢慢磨嘅。磨一陣咧就會睇下指甲嗰個狀況啦。差唔多到血管嘅話咧，我自己個人就會停啦。但係咧喺生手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又有咩辦法可以確實佢哋要剪嘅位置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可以用一個電，先要強調咧，唔係每一隻嘅陸龜咧都可以清楚照到佢哋嘅血管位置啦。好似炮龜佢哋咁大隻嘅話咧，就唔係咁容易照到佢哋嗰個血管位置。好似佢哋呢啲咁細隻嘅話咧，佢哋嗰啲指甲咧就冇咁黑啦。咁其實一照咧就好清楚睇到佢哋嗰個血管嘅位置噶啦。咁而家咧我就照俾大家睇下啦。就係咧，好似佢哋呢啲咁細隻嘅龜種啦，咁我哋用電筒咧喺佢哋呢個指甲上面頂住嗰個指甲嘅話咧，其實咧就會好明顯睇到佢嘅指甲之間咧係有兩節色嘅，咁比較淺色嗰一部分咧就係我哋可以收短嘅位置啦。就好似我哋人剪指甲咁樣啦，我哋剪得太短嘅時候，我哋都會痛啦。咁其實咧陸龜佢哋都一樣噶，我哋收得太短嘅話咧，其實佢哋一樣都會 feel 到有痛感噶。喺開行之前咧，都係要再提一提大家朋友仔啦，記得做好安全嘅準備啊！耐磨手套咧係必需品嚟㗎。雖然話佢哋咁細隻啫，但係其實佢哋呢啲咁嘅甲殼裙邊都好嚟㗎。我哋喺幫佢哋做護理嘅同時，我哋主人都要好好保護我哋自己㗎嘛，係咪？咁其實咧，好似龜龜佢呢啲咁細隻嘅話，其實收就好快嘅。頭先嗰個唔夠電，我就換咗另外一個返嚟。Ancient tales echoed through the canyon trails. Steel and fire mark their fight for the dawn of freedom's light. 咁而家呢一隻咧收短咗少少咧，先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個收短咗嘅就係咁樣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佢入邊咧未到個血管啦，未有出現滲血嘅情況啦。咁咧，而且呢一個位咧，大概都係頭先照咗之後咧，兩節色之間嗰個位置嚟嘅。咁我自己個人咧就會收到去呢一個位啦。好啦，再繼續收其他啦。跟住咧就再用指甲銼同佢哋銼一下啦，等佢哋爬嗰陣時咧唔怕勾到啲箭啊、刮到啲箭啊咁樣啦。咁而家咧佢嘅後腳咧收短咗就係咁樣嘅。咁佢嘅前腳咧，我今日都會幫佢收少少嘅。佢哋前腳都要借力去撕菜啦。咁今日輕輕就幫佢收一下啦，因為有啲咧都幾長嘅。
好啦，跟住咧再用濕毛巾同佢哋抹一抹啲粉啦。雖然佢咁細隻咧，都唔係有好多粉，但我自己個人咧都會幫佢哋抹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要幫龜龜嘅修甲咧完成咗就起貨啦。好啦，多謝你嘅出鏡啊！如果有朋友仔大家唔確定要收幾多嘅話咧，就可以參照翻頭先嗰個情況啦。我哋個電筒稍微照一下佢哋呢個指甲呢個位啦，睇下可唔可以見到有明顯嘅兩節色啦。其實咧就唔係每一隻陸龜咧都會好清楚睇到佢哋嗰個指甲嘅，就好似炮龜咁樣咧，佢哋啲指甲就真係好大隻、好粗、好實啦。就算你用電筒照咧，都係完全係好似冇特別嘅差別咁樣嘅。比較細隻嘅龜種嘅話咧，咁我自己照過咧就覺得會比較明顯啲啦。咁所以咧就有呢一個方法同大家分享下啦。主人唔確定要收幾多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可以咁樣輔助一下啦。喺呢度咧都要溫馨提示一下大家朋友仔啦，喺我哋主人幫佢哋做護理之前咧，記得我哋自己都要保護好自己啦，做好安全嘅準備啦，內膜手套啊、架撐啊，同埋一啲止血嘅用品、濕毛巾，其實嗰啲咧我哋都要準備好啦。就每一個主人嘅操作手法咧都唔同嘅。咁我自己個人咧就覺得，用咩嘅架撐咧就冇乜特別大嘅比較性啦。其實重點都係要可以快快脆脆搞掂自己嘅龜，喺唔傷害龜嘅前提之下，去幫佢哋做好呢個護理啦。係咪啊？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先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